報道會，面對自己，面對愛。大家好，我哋咧係今日嘅 MC， 我係 Jessica， 呢一位係我老公 Joshua。歡迎大家嚟參加我哋一年一度嘅盛事嚇！啊，有好多新嘅面孔喎，有冇啲新朋友係今年第一次參加夫妻節報道會㗎？可唔可以揮一揮手啊？有喎，歡迎你，歡迎你，歡迎你！哇，好多喎，感謝主喎！係啊，老公啊，咧今年咧係我哋第3年咧參加夫妻節報道會啦。唔知在座咧都有冇一啲咁資深嘅朋友喺度咧？係啦，唔知會唔會有參加有2年嘅夫妻節報道會？可唔可以舉一舉手啊？哦，好多喎！好啦，再提升啦，3年嘅咧，同我哋一樣，哇，都好多喎！好啦，再嚟啦，4年嘅有冇啊？喂，都有唔少啊，都唔少，犀利！係啦，老公啊，既然有咁多資深嘅朋友喺度，不如我哋就玩一個有獎問答遊戲。有獎問答遊戲真係有獎品嘅喎，咩獎品先？我哋咧已經預備咗5餅2魚。家庭裝12個，咁咧大家可以分俾屋企嘅朋友，同埋咧另一個老婆最中意嘅 husband 蝦子餅，係咪好想為另一半攞到呢份禮物咧？哇！好啦，我哋嚟熱下身啊！既然獎品咁豐富，嗱，我哋其實好想趁呢個有獎問答遊戲咧，去回顧一下咧夫妻節報道會嘅主題嘅喎。嗱，一陣間咧，我發問問題嘅時候咧，咁啊 Jessica 你就負責睇下邊啲鬥快舉手下。咁咧，我哋就想問嘅就係究竟過去夫妻節報道會嘅主題係啲乜嘢咧？嗱，我知道大家都有啲印象，但又唔係好記得嘅。我哋呢個選擇題嚟嘅。咁咧，我而家首先問第一題就係2024年嘅主題。咁我俾3個選擇大家，但我講完條問題嘅時候，大家就即刻要舉手嘅。咁啊 Jessica 你就即刻睇邊個咯。好，嗱，2024年夫妻報道會嘅主題，答案 A 同心合意的婚姻。B 同謀叛變的婚姻，同埋 C 無間道的婚姻。我見到係應該係阿 Samuel 嚟嘅嗰個係。好 Samuel， 好。係，俾個咪佢唔該。係我老公舉手，我答。好，請。就係同心合意的婚姻。係啦，冇錯啦，好啦，到2023年啦，係啦 ，A 去有風的地方。B 去有愛的地方 ，C 去有米的地方。我前面呢位好快已經舉咗手啦，係。好，黑色衫呢位黑色衫嘅朋友。去有愛的地方。好，冇錯啦，好啦。合作無間，我發覺啲夫妻都係，啲丈夫負責舉手，老婆負責答㗎嚇。到2022年啦，2022年嘅主題啦，嗱 A。我哋講晒啲答案，大家先舉手。係啦，你講晒答案先，係啦，好，2022年嘅主題啦。幸福在轉彎處 ，B 幸福在警署 ，C 幸福在赤柱。好快喎！得我要再嚟多一次。再嚟多次，好，你預備1、2、3。哇！紅色3格仔。A 係乜嘢啊？幸福在轉彎處係咪啊？冇錯咯。好嗱，最後一題啦，係啦，2020年啦，中間因為 Covid 就停咗2年啦，真係好遺憾啊。好嗱，咁嚟咯 A 雷電交加見奇蹟 ，B 日出東方見顏色，同埋 C 風雨同路見神蹟嘅。哇！邊個啊？唔對唔住，我要再嚟一次。呢個係咪啊？嗰度係，好，呢邊。C 風雨同路見奇蹟，係啦，冇錯啦。好啦，其實2019年咧已經係我哋元朗堂已經有夫妻節報道會㗎啦，個主題就叫做愛與鎖啊。哇，係啦，好。係啊，咁咧原來我發覺咧夫妻節真係好多 fans 㗎。咁咧夫妻節咧俾我嘅感覺咧就好似過中秋咧同埋過冬至咁樣樣，就係大家咧圍埋一齊，同埋咧大家要食個飯。如果咧冇參加過夫妻節嘅話咧，就好似缺少咗一個同老公或者老婆嘅一個節期咁樣樣。老公你話係咪啊？好有同感啊嚇！你咁講，咁啊，既然大家都係忠實fans會啦，咁我哋大家應該知道點解會有夫妻節報道會㗎，係咪？咁而夫妻節報道會咧係有4個1嘅喎，大家知唔知？嗱，我哋有第2 round 嘅最後一次第2 round 嘅問題。頭先攞唔到獎品嘅朋友。嗱，今次冇選擇題嘅，係啦，4個1嘅。嗱，有邊個朋友知道嘅？預備1、2、3舉手。喺嗰度第一隻，係見到啦，嗰度係啦，係。講一個11月11嚇。
一夫妻。一夫一妻，一夫一妻好啦，係啊係嘅，仲有冇第二個？嗰度嗰位男士喺隔離係啦，隔離啦，時間生關係。一世，一生一世，一生一世好啱嘅。好，仲有冇？誒喺呢度呢位男士，一男一女，一男一女係，最後一個哇！大家好喺犀利。嗰位女士，係1312， 1312冇錯啦。我哋夫妻節報道會嘅重心就係一男一女、一夫一妻、一生一世同埋一心一意嘅。係啊！我哋每一年咧搞夫妻節報道會咧，都係希望凝聚一班基督徒喺信仰裏面咧鞏固我哋婚姻嘅盟約，亦都同一時間咧讓一班未認識耶穌基督嘅朋友咧，係讓耶穌咧喺佢哋嘅婚姻裏面，讓家庭咧更加幸福美滿。感謝主，我哋事不宜遲啦，我哋請我哋敬拜隊帶領我哋一齊敬拜，敬拜隊。尊貴、榮耀、美麗，全地萬有也頌揚歌唱。萬世救主，永在全能，至高的讚美歸你。一切向主屈膝，求容讓我進入榮光裏。被殺救主，當得讚美，願國度權能屬你。跟我跪拜聖潔的你，你的尊貴極完美，哪可相比？在你手中執掌真理，權柄永久，百姓都因你歡喜，我讚頌你。尊貴、榮耀、美麗，全地萬有也頌揚歌唱。萬世救主，永在全能，至高的讚美歸你。一切向主屈膝，求容讓我進入榮光裏，被殺救主，當得讚美，願國度權能屬你。跟我跪拜聖潔的你，你的尊貴極完美，哪可相比？在你手中執掌真理，權柄永久，百姓都因你歡喜，我讚頌你。聖潔的你，你的尊貴極完美，哪可相比？在你手中執掌真理，權柄永久，百姓都因你歡喜，我讚頌你。我獻上頌讚到你座前，崇拜君尊救主。我跪拜聖潔的你，你的尊貴極完美，哪可相比？在你手中執掌真理，權柄永久，百姓都因你歡喜，我讚頌你，我讚頌你，敬拜屬你。我哋都以掌聲歸俾我哋天上嘅父神，讓我哋一齊有一個簡短嘅禱告啊！全能聖潔嘅主，你滿有慈愛，滿有公義，
我哋每一個屬你嘅子民，我哋都喺我哋嘅生命裏邊，因為有你嘅拖帶，因為你俾我哋知道我哋嘅生命係不一樣嘅。十架捨身嘅愛，讓我哋重生。主啊，我哋真係藉着你嘅恩典，喺我哋每一日添加我哋嘅恩典同埋愛嘅同時，我哋都要去感激，要知道能夠成為你嘅兒女係終生嘅福分。今晚都係一個好特別嘅日子，主啊，求你幫助我哋，讓我哋能夠好投入咁樣喺你嘅聖殿嘅裏邊去謳歌頌讚你。希望我哋都能夠紀念你嘅恩典，因為你嘅愛喺我哋嘅生命中係直到永遠。我愛的主，憐憫恩典不改不斷，一生一世被你恩手捉緊，從睡眼睜大清晨和到每晚安枕，我都歌唱你的恩典與愛。過往裏你信實依然，到永遠對我你仍最好。如果一刻這呼吸依然，我都歌唱你的恩典與愛你聲音。伴我衝開火裏險困，即使黑暗，誰及你會這麼近？年越過你是我父，和你作我知己，這心充滿你的恩典與愛。過往裏你信實依然，到永遠對我哋仍最好。如果一刻這呼吸依然，我都歌唱你的恩典與愛。你愛你恩典永遠在，一生最緊貼我。你愛你恩典永遠在，一生最緊貼我。年月我獻上，我服這一刻，我所有都歸你。你愛你恩典永遠在，一生最緊貼我。Your goodness is running after, it's running after me. Your goodness is running after, it's running after me. With my life laid down, with my surrender now, I give you everything. Your goodness is running after, it's running after me.
相信咧，我哋每一個經歷過即係神喺我哋嘅生命介入嘅時候，我哋都會有好多唔同嘅遭遇啦，有好多嘅喺我哋覺得危急嘅時候，覺得係有難阻嘅時候，我哋有冇以信心嚟到去將我哋嘅生命交俾神呢？頭先裏邊歌詞裏邊有講過，恩典同埋愛咧，其實神係不嬲都即係喺我哋即係每一日過嘅日子裏邊咧，都係有呢啲足印嘅。咁但係從神嘅愛裏邊，我哋可以支取到啲咩嘅力量呢？因為我哋都會有好多唔容易去解決嘅事情。甚至乎係好難啟齒，我相信神先至係唯一一個知道你內心嘅世界，知道你有啲咩嘅難處。但係聖經話俾我哋聽，愛裏沒有懼怕。我諗我哋需要嘅就係要學習點樣藉住神嘅愛，然之後點樣去伸延落去。所以咧，呢一個都係一個好重要嘅功課。盼望我哋可以透過呢首詩歌，能夠好好咁樣去支取從神而嚟嘅愛嘅力量。愛的力量溫柔堅強，愛的力量向上，一直釋放最深的捆綁。我相信主愛的力量，在愛中沒有懼怕，在愛中軟弱變剛強。是藉着你的愛，勝過黑暗死亡，改變的大能，使生命不再一樣。愛使我們合一，成為割斷的腸。我們相信主愛的力量。你哋身邊係咪有帶嚟嘅親人啊，或者你哋嘅另一半啊？我哋繼續唱呢首詩歌嘅時候，你可以拖住佢嘅手㗎喎，感受到愛嘅力量啊！愛的力量溫柔堅強，愛的力量相互相向，一直釋放最深的捆綁。我相信主愛的力量，在愛中沒有懼怕，在愛中軟弱變剛強，是藉着你的愛，勝過黑暗死亡，改變的大能，使生命不再一樣。愛使我們合一，成為割斷的腸。我們相信主愛的力量。我哋可以思考下，可唔可以由呢一刻開始，我哋知道神俾我哋愛，我哋嘅力量係超乎想象。以往我哋可能會有好多唔敢去試，或者試咗之後覺得唔成功，但係呢啲都唔重要，神會包底。我哋要繼續努力去學習愛。在愛中沒有懼怕，在愛中軟弱變剛強，是藉着你的愛，勝過黑暗死亡，改變的大能，使生命
成，我們相信主愛的力量，愛使我們合一，這為割斷的城，我們相信主愛的力量。希望能夠成就到每一個得到神愛嘅力量。多謝大家。唔該晒敬拜隊。老公啊，頭先咧你一路敬拜嘅時候咧，有冇發覺乜嘢先至咧令人會變得堅強呢？都好呼之欲出啦，就係愛嘅力量，温柔堅強，同埋喺愛中軟弱變剛強。係啊，冇錯啊，愛咧真係充滿力量啊！亦都咧同我哋今日嘅主題咧好有關係。今日我哋嘅主題係面對自己，面對愛，唯有咧愛咧先至可以使我哋面對到自己。係啊，其實咧有時候面對自己咧都唔係咁容易㗎，因為我哋都有一啲缺點啦，有啲壞習慣啦，或者有啲唔話得俾人知嘅嘢，因為一講出嚟就好瘀啊，好難接受自己咁樣。老公你可唔可以講一個例子呢？好啦，咁啊同大家講一個秘密啦，係真人真事嚟。其實幾年之前啦，咁我咧就將我一筆錢咧俾咗一啲人咧去幫我管理啦。咁點知到最後 turn out 翻嚟咧，佢係幫我蝕咗97%，輸咗97%。哇！當時咧我係接受唔到啊，所以我到而家係從來都冇同人講過呢件事嘅。咁你今日好勇敢喎，因為你同在座咁多朋友咧講咗呢個秘密。咁咧其實咧，當年我知道嘅時候咧，哇！亦都心裏面覺得好難受，好難接受啊。不過咧，亦都係因為有愛喺我哋裏面咧，先至可以令到我哋渡過到。係啊，我哋今日咧都有一套話劇喎，其中咧劇中嘅主角阿成同埋阿傑咧，屋企咧都面對一啲好難面對嘅事。不如我哋一齊睇一套話劇，睇下佢哋又經歷咗啲乜嘢，好唔好啊？好，我哋細心欣賞。受祝福。願三日上帝親自嘅弟兄姊妹向你哋嚟到仰念，賜你哋平安。又願我主耶穌基督嘅恩惠、天父上帝嘅慈愛、聖靈嘅引領，常與你哋眾人同在，從今時直到永永遠遠。阿門。神祝福你哋每一位。大哥大嫂，二哥二嫂，今日返教會覺得點啊？好開心啊！好開心啊！係咪好正啊？好何牧師正啊講到，好正係咯，頭先廚房啲嘢好食係咪？係啊係啊非常好。哇！我都成日叫你哋返教會㗎啦，我等咗今日好耐啊，終於人齊啦，好感恩啊！係啊，阿妹，我以前淨係掛住揾錢，都冇理過屋企人嘅感受，同埋忽略佢嘅需要。我仲錯到離晒譜啦，淨係掛住賭錢，搞到一身債。好彩我哋遇到主耶穌，可以重新嚟過，而家先至感到咩叫幸福。講起以前，如果唔係有神嘅大能，如果唔係有神嘅大能同埋恩典，真係唔知點算。唉，今日又見唔成功，喺麥記坐成日，差唔多時間啦，而家可以翻屋企啦。咦，老公翻嚟啦？係啊，阿仔咧，琴日派測驗卷啊，成績都唔錯啊！我諗住咧幫佢報多個補習班，你覺得好唔好啊？唉，你中意點就點啦。係啊，好耐都冇聽你講翻工嘅嘢咯喎。點啊？幾時加人工啊？
唔係好夠錢使啊，加啲家用啦。唉，你睇下你，成日都係呢啲咁嘅豆腐白菜，揾啲肉食下都冇嘅。仲有你啊，你睇你個樣都唔打扮下，成個師奶咁樣，屋企都俾你影衰晒。周身唔得閒，又邊有時間打扮啊？仲有老公你啊，俾啲家用咁少，我唔慳啲點得啊？家用少，而家啊，我慳到啊，同同事出去聚餐都冇，啲同事都唔知點睇我。面子比屋企重要啊！嗬，仲掛住出去應酬。你知唔知道而家啲嘢貴咗好多啊？買餸煮飯、水電煤，阿仔嘅學費呢？仲有啊，你啊，成日掛住幫你嗰個咁嘅大佬去還債啊！你估我想㗎？你啊，成日屋企都唔知做啲乜嘢嘅，叫你管啲錢，又唔知使咗去邊，啲錢都唔知咪攞晒俾你阿爸阿媽。喂，你講咩啊？踩親你條尾啊！無端端發脾氣，你以為持家好容易啊？你試下，每日死慳死抵都要俾人誤會啊！仲有啊，我24小時呢個阿四啊，任勞任怨，咩都我做晒啊！而家都冇人體諒啊！我都唔知我自己係邊個，好攰啊！我唔做啦，我走啦，翻阿爸阿媽度啦。當你走到無力繼續下去，當你感到寂寞困惱空虛，只要相信神隨時輔助你，願助你解開困惑，拋開痛悲。當你跑到疲乏難再下去，當你感到疑惑說我是誰，只要相信神完全明白你，就讓你伸手接受他深愛你。屋企人一向都覺得我係事業有成，點知而家冇咗份工幾個月，都未揾到嘢做，我都唔敢話俾我老婆知。而家仲係為咗個面子，日日喺度扮返工，唉，我真係好辛苦啊！老婆咁開心同我講阿仔嘅成績，仲咁關心我，我唔敢面對佢啊！其實我真係好痛苦啊！而家屋企開支係點，我都唔敢問啊！已經冇嘢做幾個月，睇住銀行嘅戶口嘅錢就越嚟越少，唉，我真係無能為力。我一向地位高，人工高，以為啲錢好容易揾，又冇去儲錢。而家冇嘢做啦，自然冇晒錢使。如果我同屋企人坦白，老婆會點睇我呢？會唔會覺得我好冇用呢？阿仔又會唔會睇唔起我呢個老豆呢？我唔可以好似以前咁豪氣啦，我真係好失敗，好冇用啊！但係瞞住佢哋，我真係好辛苦啊，好似有嚿石頭隔喺心口咁樣。老婆佢一直對我咁好，成日關心我，又為咗個家付出咗咁多，點解我唔敢同佢講？反而搞到家嘈屋閉，仲鬧到佢離家出走，而家點算啊？咦，我諗起阿妹之前帶過我返教會，我仲記得當時牧師講過一句說話，佢話：使徒約翰喺約翰一書4章嗰度提到，佢話愛裏邊沒有懼怕，愛既完全，
就將懼怕除去。或者我應該將我嘅痛苦講晒出嚟，唔使驚，我要俾佢哋知道，我會好好面對而家嘅困境，我一定會好俾心機去揾翻份工㗎。點算呢？而家走咗出嚟，如果翻去阿爸阿媽度，實俾佢哋問長問短啦。到時咩面都冇晒，唉，都係唔可以翻去。但係而家一個人又唔知去邊，諗起係嬲啊！我都係想關心下佢啫，佢唔講，我點知佢諗乜嘢啫？啲男人就係咁噶啦，不可理喻。我以後都唔想同佢講嘢。不過其實諗諗下，老公都幾顧家，又錫我同阿仔。佢頭先發咁大脾氣，可能真係好大壓力呢。我好唔好原諒佢呢？但我又唔知可以同邊個傾，好煩啊！我諗起有一次姑仔帶我哋返教會，牧師曾經咁樣講過。耶穌又話：凡勞苦擔重擔嘅人，可以到我這裏來，我就使他得安息。所以今日唔好再靠自己去撐死撐，而係去將一切憂慮嚟到交俾上帝。係，我唔可以死要面子，搞到大家都咁辛苦。我要返教會揾師母傾下，呢個難關一定可以過嘅。裂破的鏡，今日重圓，全因為你用愛將一切扭轉，往日仇怨從此消失不見，人間遇上你，以後心中不再這怨，恨痛的心今後復原，神的大愛令此生可有依戀，茫茫人海時光匆匆飄遠，浮生幻變，但我終找到了家的溫暖。情與義，值千金。喂，趁而家手風順，搏下追下啦！贏咗少少咋，都唔夠錢翻本。唔緊要，要幾多我借你。成哥，想寫幾多隨便，華哥撐你。放心啦，借幾多都得嘅。借唔借好呢？話咗唔再同財仔借，但係咁鋪唔搏多次，咪俾人睇死。只要贏埋呢鋪，就可以贏翻晒，到時就可以威俾佢哋睇啦。但係如果輸咗，又俾老婆鬧，唉，鬧就鬧啦，都鬧咗10幾20年咯，就搏一搏。華哥借住20萬嚟，應該好快贏翻晒。冇問題啦。老婆，今次我一定會俾個幸福嘅家你，我一定做到。阿芬，我翻嚟啦。你今日去咗邊度嚟啊？冇去邊啊？你仲諗住瞞住我？我講咗幾多次啊？叫你唔好去賭啊！成日就要我幫你還錢。我去賭，你估我想輸㗎？我想你幫我還錢㗎。唔該你睇下，如果唔係我今日收到啲追債信，又唔知道你原來係爭人咁多錢啊！
我同你講咗幾多次啊？你咪上屋企俾人男朋友你先安樂啊？點解講咗咁多次你都唔聽㗎？我賭，我都係想贏多啲錢，贏多啲錢，你想買乜我咪買俾你咯。嚇，我唔想俾人話我冇出息啊，話我寒酸啊，我咁都有錯？你真係死性都不改，你不斷咁借錢，我就不斷咁幫你還。咁多年啦，我受夠啦，你真係令我好失望，我憎死你啊！我都係想出人頭地啫，我咁都有錯？我唔想再忍落去，我覺得好辛苦，我撐唔到落去啦。邊個幫到我？我唔想再賭啦，我好想擺脱啲債務，我好絕望。到底邊個可以幫到我啊？誰知心痛苦，誰解心裏憂？誰可於這刻伴我身邊訴？只有你永恆的主，每一刻等待靜聽心聲。誰犧牲苦衷，誰揀專降卑？誰於漆黑中讓每點光照遍？只有你永恆的主，帶出光輝，令我溫暖。在上帝以及各位見證人面前，我張成，我李芬，願意以你李芬張成作為我的合法妻子，從今時直到永遠，無論是順境或是逆境，富裕或貧窮，健康或疾病，快樂或憂愁，我將永遠愛着你，珍惜你，對你忠誠，直到永永遠遠。咩聲啊？點解咁似我同阿芬嘅結婚誓詞嘅？唉，都唔知點解，我成日都想有錢，不斷去賭，越賭越大，爭啲連命仔都冇埋。我記得阿妹曾經同我講過，佢話聖經話：人若賺得全世界，賠上自己嘅生命，有什麼益處呢？咦？點解我好似聽到同阿成嘅結婚誓詞咁嘅？我真係嬲死佢！佢輸晒我辛苦賺翻嚟嘅錢。係，我承認我睇錢好重，咪成日鬧佢咯。但係阿成，佢對屋企人好好，而我就從來都冇欣賞過佢，反而為咗錢，仲成日鬧佢，搞到我哋嘅關係真係好差。我係咪有錯呢？我記得姑仔阿美，佢曾經同我講過，佢話聖經話：人若賺得全世界，賠上自己嘅生命，有什麼益處呢？老婆，一直以嚟我都以為只要有錢，家人就會好幸福。我咁諗，其實係大錯特錯。我知錯啦，我決定去參加福音戒賭。老公，我原來一向都好緊張錢，
所以你一輸錢，我就好驚，我失晒控，歇斯底里咁鬧你，完全冇理過你嘅感受。我而家感覺到你係真心改過，我願意俾多次機會你。老婆，我願意面對自己嘅問題，但係我唔知點做。不如我哋跟阿妹翻教，跟阿美翻教會，求神幫助我哋啊！好，一齊倚靠神，一定有出路嘅。你的愛總是不離不棄，憐憫如江河湧流，在我的人面前擺設筵席，使我的父輩滿意。你的愛總是不離不棄，時刻將我溫柔，你必永遠紀念與我所立的約，使我領受豐盛的恩典。人生一定會遇到困難同埋逆境，但係唔使灰心，因為呢個世界有一位創造天地萬物嘅上帝，喺你未出世之前，佢已經認識你。佢知道你而家嘅處境，了解你而家嘅心情，明白你而家嘅需要。呢位神，佢愛我，亦都愛你，佢願意聆聽你嘅心聲，拯救你脫離困鎖，孭起你嘅重擔，賜你平安同埋喜樂。呢位愛你嘅上帝等緊你回轉，你要面向佢，喺佢身上得着力量同埋愛，以至到你有力量可以繼續向前行，過住豐盛嘅生命。係啊，因為聖經話俾我哋聽，耶穌嚟係叫人得生命，並且活得更豐盛。願主祝福在座嘅每一位朋友，得着愛嘅力量。我哋一齊唱呢一首歌啊！在愛中沒有懼怕，在愛中軟弱變剛強，是記着的答案勝過黑暗失望，改變的大能使生命不再一樣，愛使我們合一，這為了斷的腸，我們相信主愛的力量，愛使我們合一，這為了斷的腸，我們相信主愛的力量。好，我哋俾個極大嘅掌聲，我哋嘅話劇隊好唔好啊？佢哋好傾力咁演出啊！多謝大家嘅掌聲啊！佢哋都冇受過呢個話劇訓練，但係佢哋好盡力、好努力咁樣去表達呢個話劇出嚟。咁咧，雖然呢個話劇唔係好長啦，啲起承轉合咧都好快，因為呢套話劇本身係要2個鐘頭嘅嚇，但係就咁短嘅時間呈現咗出嚟嚇。咁但係呢個話劇咧好寫實嘅，人生咧係真係充滿咗好多困難同挑戰嘅。我相信大家有經歷嘅都應該知道我講嘅係真㗎啦嚇。咁亦都因為呢啲嘅困難咧，讓我哋咧去檢視或者去真正咁樣去見到真正嘅自己。而呢個時候咧，亦正正係我哋咧可以轉變嘅時候啦。咁咧，剛才嘅話劇都聽到啦，好多重要嘅信息咧，都係咧由我哋嘅牧者而嚟嘅喎，都聽到我哋教會牧者嘅名稱係咪啊？好啦，嚟緊呢個環節都非常之重要啦。我哋咧有請我哋2位牧師何牧師同何師母上嚟，為我哋有個信息嘅分享，俾個掌聲我哋2位牧師。好，弟兄姊妹，好開心咧！今晚咧，哇，多咗好多人喎。
我哋咧今次咧係第6屆咧喺元朗堂咧，我哋係嚟咗元朗度服侍街坊咧，已經係第7個年頭。啊，點解今次咧我哋係啦，我哋能夠可以去舉辦到第6屆咧？嚇，除咗疫情之外咧，嗰一年啦，好嚴重嘅一年咧，我哋停辦咗一次之外咧，我哋每年咧都係去舉辦夫妻節嘅。咁可能對好多啲街坊嚟講咧，可能第一次聽到有夫妻節呢件事啊，咩嚟㗎咁樣？其實咧，我哋真係好想咧去祝福咧我哋所有嘅街坊喺元朗嘅居民，甚至好想祝福全港嘅所有喺婚姻裏面嘅夫婦喎。咁我曾經咧就喺母堂嘅年代咧。講緊2013同14年咧，係搞緊全港嘅夫妻節，係推廣俾全港嘅夫婦同埋家庭㗎。點解啊？因為咧，真實在太多嘅婚姻咧係破破爛爛啊！而家好多人咧對婚姻係好冇信心㗎嚇。咁今日咧嗰個嘅題目咧就叫做面對自己，面對愛喎。係啦。其實頭先嗰兩個話劇都係好寫實㗎。點解我哋會揀咗呢個主題嘅嚇，老公？係啊，老婆，我哋有一次好奇妙地啦，唔知點解好多時候夫妻節咧嘅主題咧，都係睇電視嘅時候咧係攞到靈感嘅。係喺啲劇裏面。例如我哋曾經去睇一套戲叫做《去有風的地方》，咁神咧又幫我哋改咗一隻字。比較感動我哋去有愛嘅地方。係啦，咁好感恩啦！有一次見到一個大學1年班嘅女學生啦，嚟到我哋教會嘅裏邊返咗嚟教會1年嘅時間。我問佢：你覺得教會點啊？佢話好中意。咁我話點解咁中意啊？因為呢度有愛咯。嗱，咁啊發現一樣嘢就係喺我哋內心嘅裏邊咧，原來好中意愛嘅。咁最近呢即係今日啦，咁我哋睇一套電視劇係南韓嘅，嗰套電視劇咧就叫做《Face Me》喎。有冇人睇過啊？係啦。哦，原來呢度個個都係打機嘅啫，唔睇電視嘅。係啦，以前睇嘅。以前咧上個世紀係睇電視嘅，而家咧就唔睇啦，打機啦，進步咗啦。係啦，《Face Me》咧亦都可以譯做咧係Look at Me 喎，係一部南韓咧。講醫療嘅，即係整容醫生喎。一個整容醫生同嗰個刑警咧，就去偵測一啲嘅疑兇嘅時候咧，咁啱咧撞正咗呢一個嘅女刑警，係女刑警加一個男嘅整容醫生。咁呢位整容醫生咧就係車正宇啦，叫佢個劇中嘅名。咁遇到一個熱血嘅刑警咧，就叫李敏亨。咁而呢個醫生咧，佢自己本身咧都係一個好冷靜、冇感覺，好似喜怒不形於色嘅一個醫生啦。完全木木獨獨咁樣嘅。咁但係咧呢一個好有熱血嘅一個女刑警咧，就喺度不斷咁追捕兇徒啊，嗰啲嘅疑兇啊。咁但係裡面咧，其實兩個人咧都係內心咧充滿創傷嘅。冇錯啊！呢一個嘅醫生咧，原來點解佢唔敢話俾人聽佢係邊個咧？點解佢會成日都咁冷靜同埋咧咁 cool 咧？原來佢嘅未婚妻咧喺佢結婚之前咧就俾人哋兇殺咗喎。係啦，咁令到成個人因為呢一件事咧，佢又去追捕個兇徒嘅時候咧，佢遇上車禍咧，跟住佢失咗憶啊。冇錯，我哋發現呢套戲裏邊咧，其實要講嘅唔僅僅係透過一個整容嘅醫生咧。佢嗰種超級高嘅技術咧，嗰種嘅眼光，嗰種嘅專業咧，能夠睇到一個病人嘅傷口咧，佢就諗起佢原本係邊個人嚟嘅，佢係有啲乜嘢原因嚟到係去改變佢形貌，即係話咧，發覺一個人咧點解佢要整容咧，係因為佢過去嘅裏邊做咗啲唔應該做嘅事，於是佢想整容。仲有啲咩情況裏邊佢又想整容呢？係啊，另外一個即係裏面有好多小故事啦。咁其中咧有啲嘅故事裏面咧就講到一啲性別障礙嘅人啦，要去做隆胸啦咁樣。冇錯。係啦，另外一個咧就係曾經受過好多次嘅一個嗰啲嘅性暴力啦。咁佢又要嚟到係去
想改頭換面咧，當然唔認得佢啦，咁唔會再暴力佢啦。咁但係咧，亦都喺當中咧，亦都係遇到生命危險啊，所以就女刑警去幫佢啦咁樣。其中一點咧，我哋好有感受嘅話咧，其實呢套戲係講緊乜嘢咧？就係探討人嘅內心裏邊咧一份嘅創傷。咁啊劇情咧就深入去探討人咧改變容貌係咪真係能夠改變人生嘅咧？咁樣成套劇係講緊其實整容對於受害者嚟講咧好似係一個新生嘅機會，因為佢咧因為車禍或者因為一啲嘅苦難咧佢整咗容之後，本來係一個好唔靚嘅，變成一個好靚嘅人，佢揾翻自己自尊啦，同埋自己嗰種嘅自我形象，同埋愛自己一種嘅經歷啦。咁但係另一方面咧，就係究竟人改變咗個樣嘅時候，個內心裏邊係咪真係能夠都改變埋呢？咁我哋兩夫婦咧最近都睇一本書啦，咁係老婆你喺一福書室嗰度咧，圖書館16樓借翻嚟嘅一本好經典嘅書咧，個書名就叫做咧《我不敢告訴你我是誰》喎。冇錯啦，咁其實成本書咧好簡單，你知唔知道咧係幾時嚟到出版㗎？係可能大過大家在座當中有啲嘅弟兄姊妹嘅，咁佢係1969年嘅著作嚟嘅。但今日仍然好暢銷喎，非常暢銷。點解咧？係一本好經典嘅書籍。係啦，因為佢講乜嘢啊？裡面咧講到咧個自我認同啦，同埋人際關係，同埋當中咧我哋嘅情感脆弱。頭先嘅劇嘅裏邊，唔知大家有冇發現咧？其實咧，阿龍哥咧，佢都有脆弱嘅感情嘅一面。阿龍太都有佢自己。即係感情脆弱嘅一面。咁呢本書咧就想解構咧，就係咧一個嘅心理同埋心靈嘅成長嘅一個經典著作嚟㗎。咁所以咧都好，如果大家有興趣都可以去睇㗎呢本書，值得推介。係啦，成本書都係圍繞住好簡單，就係講緊我哋今日嘅主題。每一個人嘅生命嘅裏邊咧都有唔同嘅面具。嗰個面具咧係同真實嘅自我咧係互相嘅互動嘅。咁個作者鮑威爾咧就認為好多人出於害怕，其實係驚乜嘢咧？係被拒絕、被批評，同埋擔心咧係唔被接納。頭先話劇嘅裏邊，你發現佢就戴上各種嘅面具。係啦，頭先你話劇嘅裏邊咧，我哋都見到咧，就係其實我哋好想去賭錢，好想贏錢，其實目的都希望能夠被接納，同埋對家庭係有貢獻啊嘛。即係其實好介意人點樣睇自己，於是咧我哋戴上唔同嘅面具咧嚟到面對呢個世界。咁希望咧呢啲裝飾咗面具，好似頭先我哋喺入嚟門口玻璃門度咪有好多面具嘅面罩嘅。咁我哋個主題裡面係講面對自己、面對愛啊嘛。咁我哋呢度都有啲嘅面譜喺個裝飾嗰度嘅。老婆，我哋咧就其實元朗堂咧，我哋一班嘅領袖咧。由6年前咧，我哋都學一個嘅課程，就係咩咧？叫做親密關係。其中嘅説話咧，同呢一個嘅鮑威爾咧，係1960幾年寫嘅呢本書嘅內容一樣嘅，就係咧，如果我話俾你聽，我係邊一個，而你又唔中意咁樣嘅我嘅時間，咁我咧點算咧？咁咧，而黃仁博士咧喺親密之裏邊講類似嘅説話。係啊，咁啊，佢咁講啊。如果咧我唔講俾你聽，我係邊個咧？我就好想走啦。我就話，如果我唔同你講我係邊個咧，我又會好孤單。係啦，如果我話俾你聽我係邊個咧，我又驚你會走啦。係驚你頂唔順我呢個真正嘅我啊。咁係，等知唔知有冇個經歷啊？好多時候我哋夫婦之間都唔敢講俾對方聽。自己真實嘅自己嘅脆弱嗰一面，自己所以爛到嗰個丈夫係唔夠膽講俾太太聽，我又輸咗錢啦。係啦，咁即係話咧，每一個人內心嘅裏邊咧，其實咧，根據鮑威爾講咧，每一個人內心嘅裏邊都希望能夠被接納同埋被愛嘅，但係我哋脆弱嘅我咧係唔敢講出嚟嘅。有無數嘅大男人咧，其實裏邊咧，其實都有一個小朋友嘅。有一次我喺一個嘅溫莎嘅輔導中心啦，即係喺港島係天主教嘅，咁啊參加一個講座咧，嗰個講員就講啦，佢其實咧我哋呢一度咧係一個男人小組，我哋有成10個8個男人喺度咧，係不斷經歷一個小組治療。其實我哋每一個男人嘅內心嘅裏邊咧，其實都有一個好細嘅小朋友。其實呢個小朋友咧係需要咧佢嘅配偶咧
間唔中係摸下佢嘅頭嘅喎。點解啊？因為佢有一個好細嘅小朋友喺裏邊。其實佢內心裏邊好希望借到20萬呢，其實係想翻本，而翻本最後嘅原因呢，其實只不過係想愛呢個屋企同埋呢個家庭婚姻，係咪啊？係，但係咧一個看似美好嘅一個嘅動機嚇，但唔係一定係啱嘅喎，即係有一個好嘅係咯，本來嘅用意咧用心係唔係立心不良嘅？就算有一個好嘅動機，但係用錯方法咧，效果咧可能係天淵之別。係啦，老婆，點解呢一個男主角之一啦嚇，阿龍哥咧，佢借20萬咧，有一啲嘅我唔知點樣稱嗰啲朋友啦，係咪？嗰啲係財仔朋友啦，就話你要幾多我借幾多啦嚇，咁樣。但係其實咧，佢都有一啲掙扎嘅。其實佢裏邊咧有一份嘅恐懼，佢驚乜嘢咧？佢驚又輸咯，或者又俾老婆鬧咯。跟住自己同自己輔導咯，就話反正都被鬧，被太太鬧咗10幾20年㗎啦，都唔爭在啦咁樣。但係好想爭氣俾老婆睇嘅。係啦，咁佢裏邊有恐懼喎。咁其實聖經裏邊咧係點樣去處理人嘅恐懼咧？今日我哋嘅經文喺18節嗰度咧，話俾我哋聽，原來咧其實每一個人內心裏邊係揾緊一樣嘢，而嗰樣嘢可以對抗人裏邊嘅恐懼嘅。嗰隻經文係點樣講㗎？經文裏面咧有講到咧，愛裏沒有懼怕，愛嘅完全就把懼怕除去。因為懼怕裏含着刑罰，懼怕嘅人咧喺愛裏面咧未得完全。咁呢個就係會唔會係夫婦之間，我哋唔能夠坦誠或者唔夠膽去坦誠相對嘅原因？我就會覺得咧，佢咧如果呢位阿成咧可以喺借錢之前咧就同太太坦誠，就唔係咧借完錢之後咧周身債咧，跟住咧就愛裏沒有懼怕，用錯咗方法喎嚇咁樣。其實佢懼怕時間唔啱，個時間咧，即係要提早喺佢想借錢嘅時候咧，想俾到幸福，用借錢嘅方法賭一鋪搏一搏嗰陣咧，就好同太太講啦。其實佢懼怕係懼怕輸啦，輸錢啦，甚至係輸埋嘅屋企喎，係咪啊？其實幾個劇都好似話俾我哋聽，人生其實都幾無奈，就係原來我哋一切我哋動機好好嘅，係希望能夠屋企好，而失業嗰幾個月，即係其實嗰個男主角之一呢，其實佢又面對住啲乜嘢呢？點解佢失業都唔夠膽同佢嘅太太講呢？講埋阿成嗰部分先，因為如果我哋咧濫用咗經文咧，愛裏沒有懼怕，咁就去賭啦，咁樣就再借啦，借完之後老婆又會原諒我，咁樣我哋咧就可能咧會捉錯咗重點啦。咁要喺愛裏面沒有懼怕嘅裏面咧，就係講到阿成咧，佢自己裏面嗰種內心嗰種不安咧，就係我窮啊，我咧揾得唔夠啊，我會唔會俾唔到幸福老婆啊？咁樣呢種嘅比較咧，心理咧嗰種自卑咧，呢一度咧就係一種佢嘅恐懼，好深嘅恐懼，所以咧令到佢咧就做錯咗決定，用錯方法嚟到去解決佢你呢一刻裏面咧當下嗰種嘅自卑感而做錯咗嘅決定。咁點解阿成佢係都有20萬先夠膽嚟到去面對佢嘅太太咧？如果佢冇20萬嘅時候，咁佢點解又唔夠膽講成個掙扎？即係佢借財仔錢，佢內心裏邊好驚輸，點解佢唔夠膽同佢太太嚟到講佢自己嘅軟弱咧？係因為本書咧就講到話咧，我哋唔敢話俾人聽咧，我係邊個咧？係因為咧，我哋唔能夠接納自己嘅本相，即係覺得即係就裡面嗰種嘅自卑感咧作祟，令到咩都冚埋咯。係啦，咁另外一方面咧就係其實都幾驚個配偶咧係唔係按照自己嘅本相嚟到咧係接納自己。咁其實本相真係好重要喎。咁本相係咩意思咧？本相就係我哋本來究竟我出世嘅時候係點樣樣咧？咁有啲人咧，即係最慘嘅咧，就係有啲人咧，連自己咧係身為男或者身為女咧，佢都會覺得我唔中意啊！我接納唔到自己呢個本相。咁
本相就唔係因為你做咗啲咩嘢咯，唔係因為你係有咩職銜咯，唔係因為你為一個人咧佢揾到幾多錢咯。本相就係你出世嘅時候嗰個你係咁樣嘅一個你咯。咁即係話阿成其實內心裏邊係盼望住佢嘅太太按照阿成嘅本相嚟到愛佢，係唔需要佢20萬，唔需要佢投機去搏嗰20萬，搏多啲先至能夠接納阿成喎。即係話其實阿成內心嘅裏邊，如果能夠睇到，亦都深信佢太太係按照佢嘅本相，佢叫阿成嚟到接納佢，無條件愛佢、關懷佢，同佢一齊同行。咁阿成就會少咗一啲恐懼，係咪啊？係啊，同埋咧，阿成咧可能就冇信心咧，佢就揾到咁少，老婆都肯同佢捱咯。佢就覺得應該俾多啲錢，俾多幸福，咁呢個老婆咧先至會愛佢咯。頭先有一個嘅男仔，佢係好驚，好驚，好驚，翻屋企話俾佢太太聽，或者佢唔夠膽話俾佢太太聽，佢失業。失業咗幾耐啊？3個月喎。係啦，咁其實點解佢失業就唔夠膽話俾自己太太聽呢？佢好似有好多面具喺佢嘅面上邊咁樣樣嘅喎。係啊，其實咧一個人咧即係存在價值咧，莫過於咧2個英文字，一個咧就叫 being， 一個叫做 doing。咩叫 being 啊？哇，好似好抽象嘅喎。being 咧就係頭先講緊嘅本相啦，本來嘅你，一個完整嘅你嚇。咁一個人嘅存在價值就係你呢個人就係有價值啊嘛。即係好似一個小朋友一出世，個 BB 一出世，佢識唔識賺錢個 BB？ 佢識得喊啦，識得賴啦，跟住咧仲有咩啊？仲識得要飲奶啦咁樣，佢乜都冇㗎喎，即係佢冇咩能力㗎，好脆弱㗎。但係呢一個嘅本相嘅佢呢個 B 型呢個存在嘅個體咧，就係已經咧係好有價值㗎啦。咁 doing 係咩咧？就係你做咗啲乜嘢咧？扮演有咩功能咧？咁咧呢一個嘅存在感啊嘛。咁但係隨住人咧越嚟越長大嘅時候咧，呢個 B 型咧好似咧越嚟越縮細啦。即係話咧呢個 B 型咧就唔係好最重要，最重要就如果即係喺你個屋企啊，由細到大咧都好強調你個功能價值嘅時候咧，做啱嘅嘢。同埋咧做得好、做得叻、出色、出人頭地，光宗耀祖，好多呢啲4字詞語啦嚇，咪可能喺個腦海已經翻騰緊啦。咁你仲有望子成龍啊、望夫成龍啊嚇，咁啊好似話望女成龍嘅嚇，望女又成鳳啦嚇咁樣。咁啊望子成龍嘅呢一種咁樣嘅推動底下咧，令到咧進入婚姻嘅每一個嘅夫婦咧，都可能咧都係帶住呢啲嘅 doing。我哋稱之為功能性嘅要求咧、條件性咧，令到咧佢覺得自己如果扮演唔到呢一個咁 functional， 即係咁功能性有效，能夠可以步步高升啊，然之後升官發財啊，或者咧係升職加薪啊，咁點啊？咁咪即係餓死老婆咩啊？運籌屋咁啊唔掂㗎喎，而家仲失業添，咁仲更加冇安全感。其實劇裏邊嗰個主角。嗰個男仔咧，佢失業幾個月都唔夠膽翻屋企同佢太太講，就呢一幕俾我諗起咧，喺香港嘅沙士期間嘅。係啊。咁啊，沙士期間唔係淨係睇諗起淘大花園噶嘛。沙士嘅時候，我諗起有一個男仔咧，有一個中年嘅男仔咧，佢咧每一日咧喺失業嘅時候咧係扮翻工，佢去九龍公園度翻工，但冇人工嘅。佢每日抽住個篋咧。就去到麥當勞嗰度咧，係睇人哋睇完放喺垃圾桶蓋嗰份嘅報章。咁每日都係朝九晚五咁樣嚟去麥當勞嗰度坐睇報紙，然之後準時咧，好似平時嘅放工時間就翻屋企交佢自己俾佢嘅太太同埋仔女。其實呢個人會唔會喺內心嘅裏邊，佢都好驚，就係唔知太太點睇佢，仔女點睇佢。好似每一個人咧喺內心裏邊咧。都係好想喺唔同嘅人群嘅裏邊咧，有唔同嘅面具，好似夫妻節裏邊嘅有面譜啦。其實有啲人喺家庭嘅裏邊有一個面譜，喺教會裏邊有一個面譜，喺工作嘅地方裏邊有一個面譜，喺街市喺街坊嘅裏邊咧，其實都係一個面譜喎。其實會唔會好攰咧，老婆？你嗰啲人咁多面譜嘅時候咧，會唔會好攰啊？前嗰排我哋睇到有人變臉喎，你記唔記得啊？咁啊，梗係好攰啦，因為
咁樣去死撐咧，試問即係又唔係喺個真係 office 度做嘢，如果做足8個鐘都辛苦啦，何況你係扮嘢翻工喺個麥當勞啊，或者喺公園度流蕩咧，咁但係都紙包唔住火噶嘛，因為出糧嗰時就見真章啦，係咪啊？咁除非你即係好似頭先個劇中個男主角，即係銀行應該都仲有啲積蓄嘅，但係睇住啲積蓄係越嚟越低水位啦，咁樣冇增長嘅喎，就喺度負數一路使咁使，咁就覺得自己咧好彷徨，同埋覺得自己好冇用咯。老婆點解咧？香港人咧，其實都有唔少嘅人咧，喺結婚嘅時候咧，都立下一個盟誓，類似頭先嗰個劇咁樣啦。無論禍福啦、苦困啦、疾病啊、貧窮咧，我都愛你、保護你嘅喎。好似我哋都講過，係咪啊？係啊，係啊，婚禮嘅時候一定會講嘅喎，係嘛？呢啲誓言係咪鏗鏘有力啊？定係當食生菜咧？所以其實真係人好似好脆弱，人冇能力守到自己嗰個嘅婚姻嘅盟誓。咁我哋咧，其實夫婦咧喺好多年前咧，我哋跟隨咧呢個家庭更新協會咧嘅創辦人邱清泰博士同埋祝君師母咧，去學點樣能夠實踐婚姻嘅盟誓。我記得邱博士曾經係公開講過，佢話其實我都曾經喺神喺人嘅面前承諾，無論禍福苦困疾病貧窮，佢都愛祝君，無論點都愛佢。但係有一日當祝君佢師母嚟到係有腦瘤，以至壓住腦嘅神經，而咧差唔多每一日咧都喺屋企嘅床嘅裏邊咧係失禁嚟到係有屎有尿嗰個嘅景象咧，邱博士就諗其實咁臭咁難，我點樣處理咧？佢突然間諗起佢自己婚姻嘅盟誓，咁邱博士點樣處理呢一種嘅處境咧？咁佢就入起衫袖咧，你就係去服侍太太啦，毫無怨言咁樣去服侍佢自己親愛嘅佢自己嘅伴侶咯。咁呢啲係一個好難去行過嘅一啲嘅風雨同路嘅日子啦。因為疾病苦困咧臨到嘅時候咧，配偶咧都係要不離不棄噶嘛。咁好欣賞咧，邱博士咧就係咁樣去履行呢一個不離不棄嘅愛，去愛佢太太啦。老婆，喺我哋自己嘅經歷互動嘅裏邊咧，其實你發唔發現咧？其實以前當我去未認識神嘅時候咧，其實咧我嗰陣時未認識你啦，係咪？咁後來我認識咗你，咁我咧喺咩時間裏邊，你發覺我有啲進步嘅？結婚之後。咁我記得咧，初婚嘅時候咧，我老公咧就嗰陣時就未去恩愛夫婦營啦。咁我老公咧就覺得咧，放工翻嚟啦，作為一個男人啦，就應該要放鬆一下，同埋咧要知道天下嘅事，並且咧要吸收新嘅知識啊嘛。咁所以咧佢就睇電視啦，係咪？咁啊睇電視咯，咁樣嗰啲家務咧就喺邊個身上咧？咁啊梗係我身上啦。我咧。唔知點解咧？我覺得我自己咧就好似一個電套咁樣啦。咁樣擺同埋多功能嘅，八面玲瓏嘅。咁一擺低個手袋咧，即刻咧就去廚房咧就即刻洗菜啊，跟住咧就個煲咧就煲湯啊，咁樣搞好多嘢嘅。我搞掂晒嗱，差唔多食成頭煙啊，好緊張。跟住咧出邊就係、燈都未開嘅，淨開隻電視嘅啫。我話食飯啊咁樣，冇反應嘅喎咁樣，係啦。咁但係而家咧，即係經過30年嘅婚姻啦，又去埋恩愛夫婦營啦。今時今日我嘅老公啦何牧師咧，就已經脫胎換骨啦。佢而家變成點樣咧？而家輪到佢變成電套咯喎。之前咧，即係以前咧，佢就係一隻我比喻佢咧係一個叫做咧鬆弛熊啊！咩時間都要鬆弛啊！有隻鬆弛熊咧係趴地熊啊嘛，係嘛？咁時有隻趴喺度啊嘛，佢就係中意咁樣咯嚇。咁翻到屋企咁樣就攤咗喺張梳化度啦。但係依家咧佢就唔係啦，佢變咗呢一個嘅好愛家嘅一個暖男啊嚇。因為而家咧所有家務都係佢做噶啦嚇。咁煲飯係我老公煲啦，洗衫煮飯係我老公啦。多謝。咁我係做咩嘅咧嚇？咁如果佢飯唔煲飯咧，
咁可能冇飯食，佢淨係食餸嘅啫咁樣。我淨係負責煲湯啊、煮餸啊、嚇蒸炒煮炸都係我嘅。咁但係咧個煲飯咧係屬阿牧師嘅。咁但係咧，如果佢唔煲飯咧，咁就食餸咯咁樣啦嚇。咁係咯，多謝你嘅鼓勵啦，老婆，多謝你嘅存款啦。咁就係咧我諗起我同你啱結婚嘅時候咧，我哋竟然為咗咧我當時覺得係小事嚟嘅，竟然嗌咗一場大交喎，就係我唔記得咗撳嗰個電飯煲嗰個掣，即係其實餸各方面都預備好晒啦，米又有啦，水都有啦，電費都有交嘅。係調翻轉啦，牧師。係咪啊？係啊，我嗰陣時係包埋煮飯嘅。係由嗰次開始，我就話以後飯就係你煮，因為咧我就係記得煮餸。係啦。咁我又唔記得煮飯嘅，咁但係咧後尾我都煮啦咁樣。但係咧就電飯煲咧係插咗電掣都冇用嘅，你唔撳嗰粒掣。我係做晒㗎啦，我係洗咗米㗎啦，攞咗水㗎啦，插咗電掣添。不過咧就係冇撳嗰粒掣咯。跟住咧就係有餸冇飯咯。咁就嗌咗場交啦。咁以後咧我就外判咗呢一個責任俾咗我老公。係咯，我好驚驗到咧，原來即係原來愛咧唔係淨係講理性咯。當時我仲話不如食餸咪得咯，唔使食飯嘅人係咪？咁但係原來解決唔到問題喎。其實我係帶緊面譜，係想逃避一啲嘢。係，所以咧，其實喺愛裏面咧，大家會包含埋衝突添啦。咁而愛裏面咧會有懼怕咧，其實好具體嘅，就係兩個人咁唔同啦，節奏又唔一樣啦，期望又唔一樣啦，甚至乎咧有陣時中意嘅嘢使錢方面啦，我咧係比較中意搭的士嘅，我老公中意搭巴士嘅。咁點樣去協調咧？咁樣最後咧，依家咧我老公呢排傻咗喎，佢買埋架車添啊，嚇巴士嗰度唔坐啊咁樣咁我就覺得咧，突然之間我覺得有一種好尊貴嘅感覺，係感謝主。其實咧，我買呢一個殘七啦，我稱之為其實目的咧。我發現一樣嘢就係，雖然結咗婚咁耐啦，其實我係想氹兩個女孩子嘅啫，一個係我女，一個咧係我太太。但係跟住我仔咧又呷醋咯，佢話阿爸點解唔接埋我啊咁樣？於是我又接埋阿仔啦。係啦。咁成家人咧唔知點解咧，因為呢嚿咩嘢咧，呢嚿咩鐵咧呢四個碌咧就變成非常之親密啦。係咪啊？咁所以咧我老公咧而家咧除咗係牧師之外咧，就係一個司機啦咁樣。係啊，考巴司機嚟嘅係。係啦，我發覺一樣嘢就係原來話劇嘅裏邊咧無論嗰個男仔失業幾個月，無論想借財仔20萬，其實大家都係有好相同嘅地方，就係佢哋嘅動機好好嘅。其實都希望有好嘅婚姻、好嘅家庭，但係點解即係其實你見到頭先嗰啲話劇嘅裏邊，男仔女仔即係丈夫同妻子咧，兩個人都係好人嚟嘅喎。點解兩個好人走埋一齊嘅時候，唔能夠一個好嘅家呢？點解呢？佢關鍵喺邊一度呢？係咪人裏邊其實需要一啲嘅嘢呢？係今日經文裏邊咧都話俾我哋聽嘅。其實就係喺愛裏邊咧會有懼怕啊嘛。其實即係話咧，呢一兩對夫婦裏邊咧，佢兩對都係有好多個懼怕喺佢生命嘅裏邊。佢懼怕乜嘢啊？係裡面就係唔完全咯。話懼怕裡面嘅人咧就。唔完全啊嘛，咁唔完全係因為我哋一啲過去一啲傷痛嘅經歷啦，同埋過去有啲時候咧，我哋諗最驚就係咩咧？我付出咗愛，咁但係對方咧就老諷咁樣，原來唔會有回報嘅喎，唔會改變嘅喎。咁我有一次就同何牧師有個名句嘅，咁佢咧就話咧，即係而家佢悔改咗啊嘛，咁咧就。所以咧，佢而家我老公而家好中意做家務啦，咁樣我就有一日就同我老公講，我話咁我哋兩老都仲係咁樣日做夜做，咁點算咧？咁我哋兩個年輕人咧都唔細噶啦，應該學做家務，好唔好？一人一份咧，即係我編個更表咧，等佢哋知道自己咧135係邊個做，246係邊個做咁樣咧。咁啊何牧師就話唔使嘅。我哋咧示範俾佢睇，做到佢哋唔好意思，佢哋就會做噶啦咁樣。愛你沒有懼怕啊嘛咁樣。愛嘅完全就把
懼怕除去。跟住我就話哦咁樣㗎，我真係道行未高啊，未夠啊咁樣咯。跟住咧，我老公咧就實踐咗呢一個嘅真理啦。咁我哋屋企咧就好努力咁樣，就咧係去愛屋企每一個成員。咁我發現咧呢個嘅真理要實踐嘅時候咧，要改變人咧係需要時間嘅，要好長久忍耐嘅，唔好發脾氣嘅，因為你做跟住你又期望你幾時做咧咁樣，哎呀仲未做喎，仲未悔改喎，咁就會你就發敏陣咧，咁咧就會將你所有做嘅嘢嘅威力咧都減去咗嘅。咁呢一個愛裏沒有懼怕，咁咧你去令到你。係我呢度話愛嘅完全就把懼怕除去，因為懼怕裡面咧係含有刑罰，懼怕嘅人咧喺愛裡面未得着完全。咁即係點啊？咁我哋就完全咁樣去瞓身去愛我哋嘅屋企人咯。好啦，如果屋企4個成員都能夠去瞓身咁去愛彼此嘅時候咧，呢個家一定係超級溫暖啦！咁但係而家咧喺我哋嘅努力2個努力底下，唔係喺我老公努力底下，咁咧就感動咗我。咁咧我咧就同佢一齊合力啦。咁即係話咧呢個家裏面4個人咧有2個咧好努力咁樣去實踐緊呢一個嘅真諦。咁咧讓呢2個年輕人咧都感受到，咁咧真係有回報嘅喎。當我咧跌低咗啦，我最近就最近咧我就點啊？成個跣低咗咁樣嚇，譬如跑好似搭山魚咁樣。1個月前啦，咁我而家你見我咁精神啦，咁樣就係完全係上帝嘅工作同埋上帝嘅保護醫治啦。咁但係咧喺呢一個過程裏面咧，哇！我享受咗我女咧嘅煮飯啊，即係完完全全咧係完全享受。佢話得啦，你唔好喐啦嚇，我煮啦咁樣。咁我個女咧就表演翻一餐咧，佢嘅拿手好唔止一餐嘅咁樣，佢就真係可以煮到飯，同埋可以照顧到屋企嘅。咁係啦，當我哋咁樣去委身於屋企、委身於家人去愛佢哋嘅時候，並且為佢哋禱告咧，咁呢個家咧嘅溫暖咧就會慢慢去改個溫度啊，改變咗啦咁樣。其實老婆你知唔知點解我咧係嘗試咧係去做家務，要做到咧？係屋企人唔好意思唔做嘅。其實呢個風險咧係同嗰個嘅阿成借20萬嘅風險係差唔多嘅，因為佢想翻本啊嘛。如果佢翻唔到本咧，個老婆鬧到佢扁噶嘛，係咪咁講啊？咁即係話咧，其實佢如果我屋企人包括你，如果好意思唔做咧，其實我個風險同阿成係一樣嘅。咁但係點解我願意冒呢個險咧？因為有一日神感動我咧，係睇羅馬書13章第8節嗰度講嘅話咧，保羅話咧，我哋凡事都唔好虧欠人，唯有愛心上要常以為虧欠。咁我用廣東話嚟到譯呢一節經文嘅時間咧，就係對唔住老婆，愛得你唔夠，我願意更愛你。係好啊。係啦，呢一個咧就係非常之好。呢一個咧就係愛。我會照單全收啊！多謝，係啦。咁我都會用呢個態度咧去對你嘅。係啦，我好感恩咧，神嘅話語好似寶劍咁樣樣，一出去咧就唔使翻轉頭噶啦，就可以刺入人嘅靈與魂與骨髓，能夠刺入剖開人嘅心思意念，令到人咧係被建立嘅。就係當我願意去遵守神嘅話語嘅時間咧，我太太第一個被感動，一齊做家務。跟住咧，我仔我女間唔中做，又間唔中做咧，慢慢咧係間唔中唔做嚇，咁變咗慢慢咧成個家庭咧就係一個愛嘅循環。甚至咧屋企嘅裏邊咧好感恩啊！切蘋果啦，切橙啦，搣橙咧，我哋會4個人咧都會將一塊嘅橙咧。一個橙裏邊每一塊咧係輪流送去每一個家庭成員嘅口裏邊嘅，係搣埋皮嘅。咁呢一個家庭嘅傳統咧，到而家好多年啊，都冇失傳到。咁其實都係神嘅恩典啦。咁點解大家咁肉埋去做呢樣嘢咧？因為大家係一家人啊嘛。咁啊，老婆你見到一個真實嘅例子咧，好感動。呢個例子係講咩㗎？係咯，一個太太係啦，有一個例子咧，就係我哋曾經咧幫助過一個嘅太太啦。咁樣咧，佢咧就話説咧，佢個先生咧就有個外遇喎。咁佢又好想咧去修補佢哋嘅關係，但係咧似乎先生咧係好想翻，知道自己錯啦，咁咧想翻去佢哋即係佢呢個原配嘅太太嘅
身邊啦。咁但係咧，太太咧，因為咧受過先生呢個嘅背叛啊，咁喺呢個佢先生又要回轉翻嚟之後咧，其實佢都唔知應唔應該再接受翻呢一個嘅丈夫啦，因為佢好驚再一次被背叛啦。咁另外一個佢裏面嗰種嘅。頭先講嗰個面具啦嚇，嗰個裡面嘅脆弱係咩咧？因為先生出咗去揾另一個女人，咁喺呢一個原配嘅身上咧，佢就會有一種嘅恐懼同埋自卑。係咪因為自己唔夠好，所以先生要出邊揾女？唔夠靚，係啦，唔夠好咁樣，又或者唔夠溫柔。究竟我有咩嘢嘅？可能我有啲嘢冇嗰個人咁好咁點咧？咁於是佢裏面咧就係好多嘅掙扎啦。係啦，咁聖經裏邊點去幫一對嘅夫婦嚟到去和好咧？咁樣嗱，聖經裏邊講到咧就係第5章第8節羅馬書嗰度咧，佢話唯有基督喺我哋仲做緊罪人嘅時候咧，為我哋死，神嘅愛咧就喺度向我哋顯明。即係話，其實今日嘅主題係講緊愛裏邊冇懼怕，愛嘅完全就將懼怕除去。原來兩對劇裏邊嘅夫妻，佢裏邊都好恐懼。恐懼乜嘢呢？如果我冇錢，如果我失業，我屋企人係咪愛我呢？我嘅配偶係咪仍然按照我嘅本相去接納我呢？如果我每一日都係走向人生嗰個嘅衰老嘅過程嘅裏邊，或者我行路行得冇咁好嘅時候，或者用拐杖嘅時間，或者我已經冇咁俊美嘅時候，佢係咪咁樣仍然嘅嚟到愛我，按照我嘅本相嚟到愛我呢？咁呢個呢，就係話，原來我哋聖經教導我哋應該點樣面對呢個 case 啊？係啊，咁因為太太咧，最後咧佢就去寫咗封信啦，係去俾一個基督教嘅機構啦，咁嘅雜誌社咧嚟到去尋求輔導喎。咁佢稱自己咧係一個咧等候醫治嘅人。咁最後咧呢個信箱咧，呢個婚姻信箱專家咧就回覆佢啦。咁咧你係咁佢話你做3樣嘢啦。咁咧就係你第一，你就要更加愛你嘅丈夫啦，因為難得你嘅老公咧肯回轉啊嘛，主動回轉，知道錯。咁第二咧就係咧點樣去處理內心嗰種創傷咧？咁咧就係第二，你就要尋求專業輔導啦嚇，真係有人陪你同行啦。第三咧就係你要選擇原諒係。因為聖經裏邊頭先提到嗰節嘅經文咧，第5章第8節羅馬書，佢唯有基督喺我哋仲係做緊罪人嘅時候為我哋死，神嘅愛就喺度向我哋顯明。換句話講，喺呢節經明話俾我哋聽，就係十字架上高耶穌佢係為人去表達愛嘅3種嘅元素。第一種就係無條件嘅愛，唔係因為你可愛，唔係你愛我，你之後會愛我先愛你，而係無條件嚟到愛你。而第二種愛嘅元素，十字架上邊要表達嘅係乜嘢呢？就係犧牲嘅愛，即係我願意為你愛你嘅緣故，將我嘅生命嚟到傾倒，擺喺十字架上高。而第三種嘅愛嘅元素呢，我覺得呢3種都好能夠幫到我哋家庭婚姻呢，係走向完美同埋走向豐盛。第3種就係咩呢？就係醫治嘅愛。醫治嘅愛係指到喺客西馬尼園嘅時候，耶穌嘅祈禱，佢點樣講個苦杯啊？記唔記得啊？佢話咧即係神如果可以嘅話咧，求神咧嚟到將呢個苦杯挪開啦。但係咧就唔好照我意思，而係照神嘅意思。係啦，我睇到一樣嘢就係原來頭先劇裏邊嘅夫妻同埋家庭，或者喺你過去幾十年嘅裏邊遇到好多輔導嘅個案，認識好多嘅人。包括最近我哋去巴拿馬嗰度有1萬嘅華人呢係信咗主返教會，但係仲有30幾萬呢係未曾返教會。我哋發現一樣嘢，聽佢哋分享嘅時間，佢哋最關心嘅係仔女、家庭、夫婦關係，但係佢揾唔到出路，佢揾唔到方法。所以我睇到原來嗰度係好需要就係神嘅説話。當神嘅説話話俾佢聽，原來家庭最重要3種嘅元素，即係能夠解決到好多家庭嘅問題，就係十字架上高嘅愛。呢愛係有3種嘅特質，第一種就係犧牲嘅愛，第二種係無條件嘅愛，而第3種醫治嘅愛。大愛。家一齊講一次好嘛？第一個愛係犧牲嘅愛、無條件嘅愛。
同埋醫治嘅愛，係啊，醫治嘅愛係啦。再講一次嚇，犧牲嘅愛、無條件嘅愛、醫治嘅愛。嗱，最後我講一個例子係真人真事，你要表達咧呢3種愛嘅元素。如果我哋家庭婚姻裏邊有呢一啲元素嘅時候咧，我哋就能夠從破碎嘅裏邊，嗰塊鏡破碎咗都好咧，能夠完美翻。我哋嘅婚姻家庭嘅裏邊冇經驗到對方係用自己嘅本相去接納自己、愛自己嘅時候咧，如果有呢一種嘅出路，就係犧牲嘅愛、捨己嘅愛啊，呢個無條件嘅愛，同埋咧呢一種意志嘅愛嘅時候咧，其實婚姻家庭就會重整起上嚟。呢個例子係講乜嘢咧？就係一個媽媽。佢咧身體嘅緣故咧軟弱，佢有病，咁醫生就話你唔可以咧係落床，只能夠臥床咧，係10月懷胎，只能夠臥床。而佢每一日嘅清潔、抹身、抹手、抹腳各方面嘅事情，清潔嘅過程裏邊咧，係需要奶奶，需要咧呢一個嘅丈夫幫佢去料理嘅。咁佢腹裏邊嘅 BB 咧喺整個懷孕嘅過程嘅裏邊咧，其實完全唔明白媽媽係為佢所付出嘅，但係當 BB 完全唔理解媽媽為佢付出嘅時候咧，其實媽媽已經為佢付出咗呢個10個月裏邊懷胎之苦。係啊，最後咧 BB 咧係好平安咁出世嘅。係啦，所以呢度就話俾我哋聽，聖經裏邊講係當第5章第8節羅馬書講到，當我哋仲係做緊罪人嘅時候，神就為我哋死，神嘅愛就喺呢度嚟要向我哋顯明。婚姻家庭嘅出路就係要去同神咧嚟到接連，能夠去悔改歸向神，係咪啊？我哋一齊係咪祈禱？係咪禱告？係我哋一齊祈禱好嗎？天父上帝，我哋感恩，因為你喺十字架上高，耶穌基督為我哋伸冤十架，流出寶血，潔淨我哋嘅罪。神啊，罪就係達唔到你嘅標準。罪唔一定係殺人放火，罪亦都可以包括到好似射箭射唔到紅心，我哋達唔到神完美嘅標準，或者我哋知道行善，但係我哋又做唔到。我哋唔想講一啲嘅説話嚟到去吉親人、傷害人，但唔知點解有時候衝口而出。我哋想能夠建立我哋嘅配偶、我哋嘅家人、我哋嘅子女嘅一啲嘅説話，能夠幫到佢哋。稱讚佢哋、建立佢哋嘅説話，好多時候我哋就講唔到出嚟。主啊，我哋真係好似保羅所講，我真係苦啊！邊個能夠救我脫離呢個取死嘅生命呢？主啊，我哋真係睇到嗰日喺上個禮拜，我哋去到呢個警察嘅紀律部隊嘅一個晚會嘅裏邊，我哋聽到美好嘅見證。喺幾十年嘅裏邊，神透過基督徒去建立傳道人去建立咗呢一個以諾嘅團契。喺當中裏邊，我哋聽到好多美好嘅見證，好多破碎嘅家庭得到縫補、得到重建，完全係因為耶穌基督進入佢哋嘅生命嘅裏邊，以至一個嘅紀律部隊嘅成員嘅家人去接受耶穌做救主，佢整個嘅婚姻家庭就被建立，兒女同父母嘅關係被建立。我哋唔單止喺紀律部隊裏邊見到呢一啲嘅恩典，喺建築業嘅裏邊，喺醫生界嘅裏邊，醫護人員界嘅裏邊，喺唔同嘅領域嘅裏邊，我哋見到全香港嘅市民，我哋嘅家庭都係我哋所愛，亦都係每一位市民最愛嘅係其中包括到佢自己嘅家庭婚姻。但係主啊，我哋人靠自己嘅力量，我哋做唔到。我哋今日呢一個嘅夫妻節佈道會嘅主題係講到面對自己、面對愛，其實就係面對神，因為神就係愛。我哋能夠有能力去彼此相愛，夫婦彼此嘅恩愛，係因為神先愛我哋。各位弟兄姊妹，各位嘅親愛嘅新來賓，我哋好願意你同我哋一樣，係同耶穌基督建立一份親密嘅關係。有主耶穌喺我哋嘅生命裏邊做救主、生命嘅主嘅時候，我哋就能夠展開一個嘅旅程。呢個旅程就係恩愛嘅夫妻嘅關係，每日都會有進步。親子嘅關係都每日都會有進步。喺同我哋嘅孫嘅相處嘅裏邊，我哋見到上帝嘅恩典會臨到我哋家庭系統嘅裏邊。如果你今日聽到神嘅話語，你好承認今日夫妻節佈道會嘅主題就係面對自己、面對愛。好多時候我哋喺我哋嘅經歷嘅裏邊，我哋好驚將自己嘅真我同我哋所愛嘅人嚟到分享，或者我哋失業嘅時候都唔敢同對方講，又或者我哋有唔同嘅軟弱都唔夠膽同我哋所愛嘅人嚟到分享。
因為我哋裏邊好懼怕。如果我哋同我哋所愛嘅人去分享自己嘅真我嘅時候，好驚佢走咗去。但係如果我哋唔去分享嘅時間，我哋亦覺得自己好孤單。如果你都有咁嘅現象，好似心理學家輔導員所講嘅一樣，好似我哋一樣，其實我哋內心裏邊有一個導航嘅系統，好希望人係按照自己嘅本相，你要接納自己，永遠無私無條件嘅你要愛自己。如果你願意咁樣，你被人接納，永永遠遠你嘅家人係按照你嘅本相，按照你嘅名字，你叫咩名就愛你一生一世，永永遠遠都係無條件嚟到接納、尊重你、愛護你。神喺耶穌基督裏邊就係咁樣，無條件去接納我哋、愛我哋，用永遠嘅愛我哋。如果你願意神咁樣愛你，以至你能夠靠住上帝嘅恩典去展開同屋企人嗰份親密關係，嗰份溫馨家庭之類嘅，你願意咁樣去經歷神祝福你嘅婚姻、祝福你嘅家庭嘅，請你舉起手嚟。你願意神你大大祝福你嘅家庭、你嘅婚姻、你嘅兒女嘅親子關係嘅，請你舉起手嚟。我為你禱告，有冇咁樣嘅朋友呢？有好多。神啊，你親自見到主，讓我哋嘅心唔係僅僅你係我哋嘅救主，而係我哋生命嘅主。當我哋與神結連，因為面對自己就面對神。主啊，原來我哋有能力面對自己，係因為神係按照我哋嘅本相，按照我哋嘅原本嘅自己嚟到接納我哋，永永遠遠嚟到愛我哋到底。耶穌基督喺十字架上為我哋捨身流血，耶穌基督為我哋罪嘅緣故嚟到去流出寶血，潔淨我哋嘅罪。耶穌基督係為我哋死而復活，用復活去吞噬咗死亡，以致我哋凡信靠耶穌基督嘅人都能夠得到永遠嘅生命。若果你今日你願意耶穌基督佢為你死而復活，你願意佢係你一生一世嘅救主同埋生命嘅主，佢帶領住你經歷一個豐盛溫馨家庭之旅，你整個家庭由今天晚上就不斷嘅蒙福，不斷有神嘅恩典，你整個生命充滿住神嘅愛嘅。從你舉起手嚟，舉起手嚟，我為祝福同埋禱告。有冇咁嘅朋友弟兄姊妹？如果你今日你願意成為家人嘅祝福，你願意將你自己嘅屋企人、你嘅親屬、你嘅朋友、你職場嘅同事、你嘅街坊，係因為你嘅緣故而認識神嘅愛，你願意成為福音嘅使者，成為神嘅愛嘅管道，係認識你嘅人都能夠有機會聽到神嘅愛，聽到神嘅恩典嘅。請你舉起手嚟，我哋禱告。有冇咁嘅弟兄姊妹呢？神啊，你都見到，求你堅固我哋嘅信心，保守我哋，聖靈為我哋禱告，保守我哋一生一世。主啊，你永遠嚟到愛我哋到底，多謝你堅固我哋嘅信心，奉耶穌基督嘅名禱告，阿門。咁我哋第一次信耶穌嗰啲呢，你可以再舉手，有冇咁嘅朋友？第一次信靠耶穌基督嘅人，有冇喺我當中？你試下舉手，你願意神嘅愛進入你內心裏邊嘅，請你舉起手嚟，有冇啊？有，係有啲人舉下，俾啲掌聲佢哋係啦。咁我哋將時間交俾我哋敬拜隊，好嘛？好啊。唔該。好多謝何牧師、何師母佢哋作為一個夫婦嘅見證，喺我哋教會裏邊呢，即係一路都係帶領住我哋。藉住今晚，我哋希望可以能夠勇敢咁樣踏出呢一步，因為有神佢嘅愛托住我哋。勇敢去愛，不計較代價。温暖冰冷心，像耀眼的陽光，展示我們的純欲，放下固執的模樣，向前踏一步，更多靠近，更多接納。愛讓我們原諒，我們和好，愛讓生命成長。讓我們靠近，學習勇敢，被愛感動。愛讓我們擁抱，我們微笑。愛讓生命綻放，愛讓我們勇敢，愛讓我們牽起手來。請大家一同站立，
我哋一齊去勇敢去愛。勇敢去愛，不計較代價，溫暖冰冷心，像耀眼的陽光。愛是我們的全力，放下固執的模樣，向前踏一步，更多靠近，更多接納。愛讓我們原諒。生命成長，愛讓我們靠近，學習勇敢，被愛感動，愛讓我們擁抱，我們微笑，愛讓生命綻放，愛讓我們勇敢，愛讓我們牽起手來，我們愛人生先愛我。隨你我不一樣，我們一路講，前往祝福的方向。我們愛人生先愛我們，現在堅強也不要獨自飛翔，只要微笑，只要原諒，有你愛的天堂就是天堂。微笑，只有原諒。愛讓我們牽起手來。Amen。愛咧俾我哋勇敢，亦都咧讓我哋可以咧牽起手來啊！係啊，我哋每一個人咧都唔係完美嘅，但係我哋喺神面前咧係可以立約，堅守住咧我哋對婚姻嘅盟誓，終身咧咁去學習愛另一半。以下落嚟咧就係一個立約嘅時間。咁咧大家頭先入嚟嘅時候咧，應該都攞到呢一份咧嘅禮物包㗎啦。呢份禮物包入邊咧有一張立約卡同埋一張書籤嘅。如果你頭先未攞到嘅話咧，而家就請你舉手，我哋嘅司事咧會派俾你嘅。好。咁而家與此同時咧，如果咧你嘅另一半咧係坐喺你隔離咧，繼續坐埋一齊。如果咧你嘅另一半咧唔係坐喺你隔離嘅話咧，咁而家咧就請你揾翻佢先，因為咧我哋嚟緊咧就會有一個咧一齊立約嘅儀式嘅。好，大家可以咧拆出呢一張嘅立約卡嚇，裡面咧都有一個好重要嘅一個立約嘅一個細詞喺中間嘅裏邊嘅，係啦。好啦，係咪大家都已經攞到啦？有冇人未有嘅？請舉手。好，如果都有嘅話咧，我哋就請何師母同埋何牧師你一齊上嚟，同我哋進行呢一個立約儀式啦。好啦，我哋請兩對演員啦，都上埋嚟啊。係啦。大家準備好未啊？咁咧我哋一齊起立啦，一齊嚟到去如果你嘅配偶喺你隔離坐低一齊嘅身邊嘅咧，咁你就面對面咯喎，好似我哋咁樣係啦，面對面係啦，即係你面對住你嘅配偶喎嚇，唔好轉錯位喎嚇，唔好同第二個講喎。
咁咧陣間咧，我哋會講到咧親愛的嘅時候咧，我會講我老公個名喎，你唔好跟我講喎，知唔知道啊？啊，你講你自己老公個名好唔好啊？咁啊，你老公咧就講老婆個名啦，咁一齊講嘅，就唔係一人講一次嘅，得唔得？咁親愛的，跟住咧就講咗配偶個名啦，跟住咧我哋就一齊停一停，跟住我哋一齊咧就讀咧後面咧即係第2行同埋第3行啦，然之後最後咧就係愛你的咩啊？就係自己個名啦，愛你的嚇咁啊，明唔明啊？咁個名咧就係講自己嘅名啦，唔好我會用個咪帶住大家嘅，咁啊講到自己嘅名嗰度咧就會細聲啲嘅咁樣，你就講你自己個名同埋對方個名啦嚇。好，預備，準備好未？攞咗個卡未？攞到舉手舉俾我睇下，係咪有卡啦？揮一揮，係啊，揮一揮啊，係啦，個個都有咯喎，非常之好。好啦，預備，1、2、3，親愛的，我願意在三一真神的面前向你立誓，謹守神遵業及一男一女、一夫一妻的婚姻制度，並學效神的愛，一生一世，一心一意地愛你，永不分離，愛你的。你可以 kiss 下你個配偶啦嚇，係啦，嗱，好，俾啲掌聲大家，係鼓勵下自己同埋鼓勵下你身邊周圍嘅弟兄姊妹啊嚇，好，請坐。好，咁可以請。好，請。係啦，咁咧講多少少花絮啦，咁咧呢一個嘅夫妻節啦，咁咧以我所記得啦，咁其實唔係淨係恩福堂咧有夫妻節嘅，喺出邊咧大衛城咧開始先嘅，咁跟住咧恩福堂係啦，播道會恩福堂啦，就喺2008年咧就開始有呢個夫妻節啦，到而家咧都冇停頓過嘅。咁而我哋呢個元朗堂咧就係2019年就開始有夫妻節啦。咁點解我哋要去舉辦夫妻節咧？咁我曾經咧都訪問過啲弟兄姊妹，夫妻節咧要幾耐辦一次好咧？係咪好似奧林匹克咁樣每4年先搞一次咧？咁樣，咁你知唔知佢哋點講啊？話千祈唔好4年一次啊，太少啦。咁幾耐搞一次好啊？咁樣我哋做個問卷調查嘅喎。咁咧當時嘅問卷調查咧，95% 咧都係話咧會每年搞一次。大家話好唔好啊？係啊，但係你啲掌聲先知道好唔好嘅喎。係啦，好多謝大家嘅贊成啦，同埋支持啦。咁出年你哋會唔會嚟㗎？會，可唔可以叫多啲人嚟啊？咁好嘅嘢就同人哋分享啦，話俾大家聽啦。咁我記得咧有其中咧有一個同事啦，咁就同我講，佢話其實咧牧師師母，我哋真係好期待夫妻節㗎，因為咧每年咧嘅夫妻節咧都咧引起咗我哋好多共鳴啊！你知唔知咧行呢條夫妻嘅路咧係好艱難㗎，先捱到今天啊！咁當時呢位嘅同事咧，佢同佢先生啦都係喺嗰個即係性格上面咧好唔同。個先生係唔講嘢嘅，同埋咧講嘢咧到佢講嘢嗰陣咧就好敏陣㗎啦。即係佢即係平時咧佢會做一個好好嘅老公，咁咧就咩都順晒老婆意嘅。但係咧就唔好講嘢嘅喎，錢就願意俾晒老婆啦，嘢又唔講嗰啲咧。咁跟住個到佢忍唔住嗰陣咧，要講嘢嗰陣咧就係好火爆㗎啦咁樣。佢話你話我點樣忍佢幾廿年咧嚇？咁啊你話唔嚟夫妻節點搞得掂咧？所以咧師母牧師你哋咧真係千祈咧每年都要搞一次啊咁樣。咁為咗佢呢一個嘅訴求啦，咁咧我就願意咧就係去搞呢個夫妻節，搞到今天啊都冇停過嘅。咁啊係，咁啊希望咧我哋能夠每年都大家一齊打氣啊，好唔好啊？我同你身邊，即係除咗你老公之外啊，或者老婆講就，喂，我哋每年都嚟啦，好唔好啊？咁樣同介紹。好多謝。好啊，交俾阿思怡啦。留一留步先，牧師係啊。係啊係啊。我講多少少嘢啫，係啦。咁 package 裏面咧仲有一張嘅
仲有一張嘅書籤嘅，係啦，好精美嘅書籤。佢裏面咧係有意思嘅喎，書籤裏面咧係一條鎖匙嘅。咁呢條鎖匙咧就代表耶穌基督啦。咁我哋靠住耶穌咧，我哋可以靠住佢咧，可以面對自己，亦都可以面對愛，亦都係今日好重要嘅信息啊！係啊，當我哋接受咗主耶穌之後咧，其實我哋生命就慢慢改變，好似咧毛蟲變成蝴蝶咁樣破繭而出。其實大家有冇今日咧留意下我哋在座嘅佈置啊？似唔似一隻蝴蝶啊？係好似係咪啊？其實咧預表咧我哋每一個人咧都可以變成蝴蝶，然後咧我哋可以咧成為其他人祝福，亦都喺神嘅愛嘅裏面咧可以自由同埋好喜樂咁樣起舞嘅。好啦，嚟到呢一刻咧，嚟到夫妻節報道嘅尾聲啦。咁咧，我哋都請咧何牧師同師母咧帶領我哋咧有一個祝福同埋禱告嘅。好，我哋一齊咧嚟到去站立啦，好唔好啊？領受上帝嘅賜福啊！天父上帝，我哋感恩，因為從創世記嘅當中，聖經裏邊創世記話俾我哋聽，神係設立呢一個嘅婚姻制度。你透過呢一個亞當同埋夏娃呢對夫妻就已經係一個家庭。你就係咁樣去建立呢一個婚姻嘅制度，一男一女。甚至你叫我哋一男一女之外，仍然係繼續不斷嘅，讓我哋知道婚姻呢一份嘅承諾，呢個嘅盟約係一男一女、一夫一妻、一心一意、一生一世。讓我哋能夠睇到，如果冇咗上帝，我哋靠住自己有限嘅能力，我哋真係唔知點樣可以唔係僅僅維繫呢個婚姻，而係婚姻之所以能夠唔僅僅係豐盛，係甚至成為一代接一代無數世代裏邊嘅子孫嘅祝福，係從今天我哋呢一度每一對恩愛嘅夫婦嚟開始。我睇翻整個美國嘅歷史個裏邊 ，Jonathan Edwards 同埋呢一個嘅 Sarah 一對夫妻非常愛基督，佢願意將自己佢哋嘅婚姻關係建立喺神嘅話語嘅裏邊。佢能夠去公開，佢曾經公開嚟到講，無論佢子子孫孫，無論點樣嘅貧窮，都要嚟到愛耶穌基督，敬畏耶穌基督。最至喺哈佛大學嘅追訪成200年嘅歷史嘅裏邊，我哋見到呢個家庭不斷嘅開枝散葉，出嘅子女都係一啲嘅副總統、大法官、律師、醫生，同埋咧係社會工作者同埋教育工作者。仲有我哋睇到原來家庭嘅蒙福，一代接一代嘅蒙福，係由今天企喺度嘅每一對夫妻嚟到開始。因為我哋願意信靠耶穌基督，我哋願意靠住神嘅話語嚟到去建立我哋嘅夫妻關係、親密嘅關係同埋家庭嘅關係，讓我哋呢度每一對嘅夫妻，我哋喺度企喺度嘅時候，我哋靠住耶穌基督嘅恩典、聖靈嘅大能嚟到讓神親手去建立我哋嗰個嘅婚姻家庭。聖經話俾我哋聽，我哋若果唔係有神去親自為我哋嚟到去建造房屋，建造嘅人就枉然勞力。若果唔係神親手嚟到去建立，嚟到看守城池嘅時候，看守城池嘅人就枉然警醒。所以主，我哋呢度每一對嘅夫妻，願意我哋嘅家庭嘅裏邊充滿住耶穌基督嘅愛、神嘅祝福，願我主耶穌基督嘅恩惠、天父上帝嘅慈愛、聖靈嘅恩典帶領上與你哋眾人同在，從今時直到永永遠遠。阿門。好，神祝福大家。多謝牧師師母可以落下面就座，亦都請各位弟兄姊妹。